系咪显示咗有录制咧？应该系太好啦！系见到，睇到 stopwatch 啊，stopwatch 都睇到啊。好，好抱歉，真系好对唔住，好对唔住。咁就要重新开始，真系唔好意思，真系唔好意思。因为咧，我阵间六点钟有嘢做，所以如果5:45未完比赛嘅话，就可能要睇比赛录影之后事后先会俾到评分或者评语咯。冇问题，唔该晒，唔好意思啊，真系唔好意思啊。好，唔紧要。对唔住，对唔住。咁我哋尽快开始咯。咁我哋先请重新请甲方嘅主辩社工会梁桂贤中学嘅阮伟杰教练。好，准备好咧就向我示意啦。二米，听唔听到？可以。可以，好，可以。主席，评判有方同学，各位大家好。喺今日讨论辩题之先，我哋需要了解辩题上几组关键字眼。第一，记者持有报馆、通讯社、电视台、电台发出嘅证件，或者持有香港记者协会及摄影记者协会嘅会员证，即为记者。根據職業訓練局資料庫，記者負責搜集資料同埋採訪報導大眾關注嘅消息。佢哋分為唔同嘅種類，例如係路線記者、攝影記者、報導記者等等。要注意嘅係，記者必須遵守新聞業嘅基本操守準則，準確、及時、合法同埋道德地履行職責。故此，獨立報導員等唔係由正式機構授權嘅新聞工作者，由於未經過有基礎嘅培訓，並唔算係記者。第二，普及化。根據政府所指，普及化係將一樣嘢變得多啲人去做，又即係使用。就例如係體育普及化。政府會鼓勵大眾同大事有更多人做運動。換言之，若果記者要走向普及化，亦都必須要令大家更易入行成為記者，例如提供更多嘅培訓課程，從而令記者行業人手增加。第三，專業化，亦即係必須得到極之專業嘅培訓，入持有專業嘅牌照，就例如係醫生、律師，首先要通過執業資格考試同埋專業培訓，再篩選當中比較專業嘅人出嚟，仲要經過一連串嘅實習先能夠正式執業，而且佢哋都必須要付出大量嘅時間去攻讀相關嘅文憑。而專業化之後嘅工種大多職業流動性較低，亦都係入行嘅一大考慮。除此之外，行業專業化亦都會因為研究嘅篩選，必然令整個行業嘅人手少咗。現時記者人手短缺嘅問題越嚟越嚴重，尤其現今香港世局紛亂，人皆痛心。每當有大型公眾活動，喺同一時段唔同嘅地方都需要大量記者去到現場採訪拍攝。不過記者數量不足，限制咗報館採訪，往往都會出現幾位記者通宵留守，又或者有啲衝突嘅事件未能被記者全面報導。有見及此，我方倡議記者應該走向普及化，以解決上述嘅問題。要衡量今日嘅辯題，就要審視記者走向普及化能否解決人手不足嘅問題，從而令市民可以透過由唔同立場嘅人所寫嘅報導，更全面咁去了解社會事件。我方認為記者應走向普及化，基於以下兩大原因：第一，簡易入行程序，解決人手不足嘅問題。現時記者行業人手不足，導致一個記者要做幾個人嘅份量，就連記協都話記者工時過長，每日工作超過10小時嘅情況非常普遍。要解決呢個問題，就需要做到記者普及化，從根源增加供應。就例如係由職業訓練局或者係各大專院校開辦相關嘅文憑課程，令到入行做記者嘅程序容易咗，唔同嘅職位都吸引到多啲人申請，正正就可以解決到人手不足嘅問題。就算唔係極專業嘅人，通過相關嘅課程，一樣可以符合專業操守，一樣可以擔任記者嘅工作。而相反，記者走向專業化，有意入行嘅人，除咗要考慮投放大量嘅時間之餘，亦都要考慮職業流動性嘅問題，先將大大減低佢哋入行嘅興趣。此外，要篩走一啲唔係極專業嘅記者，只會加重記者人手不足嘅問題。可見從入行有一同埋行業現況兩方面都只會大大打擊記者人數。第二，令資訊更全面，幫助市民多角度分析新聞資訊。現時唔同嘅媒體、唔同嘅報館記者都會有自己對於事情嘅睇法，而報導都可能做到完全持平。當我哋睇嘅資訊係咪全面，可以從唔同嘅報導睇多啲由唔同政治光譜嘅記者所寫嘅報導，從而去了解事情嘅全部。只要記者走向普及化，就會多啲唔同政治光譜嘅媒體將自己所記低嘅消息報導俾大眾。有多啲唔同嘅傳媒就住同一件事發放消息，只不然就可以令到成件事變得更加全面。咁就有助於讀者多角度咁樣去了解同埋分析所接受嘅消息。而相反，專業化只會令到記者越嚟越少。少咗傳媒，多啲傳媒都只係由有限嘅政治光譜，甚至只係剩翻官方媒體嚟報導新聞嘅話，市民就唔能夠全面分析資訊，只會導致市民接收完信息都唔能夠妥善分析所得嘅資訊。唔能夠全面咁樣睇到社會嘅現況，難以利用媒體呢個第四權監測政府。故此，我方認為辯題理應成立。最後想問有方同學，記者將要專業化，如何解決現時記者面對嘅人手不足問題呢？多謝各位。
甲方處面鎖匙係3分51秒，冇過時，冇需要扣分。接落嚟咧係請粵方嘅主辯陳朗晴同學，你同樣有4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先向我示意。是麦是麦，听唔听到？聽到。好，主席评判有方同学坐咗各位。今日咧听完有方4分钟嘅发言，能发现有方显然咧唔了解记者嘅责任系啲乜嘢。南京师范大学哲学系教授邵显合同埋陈真子，记者有3大原则：真实、客观、公正、公平地报道事实，系履行媒体客观性、社会责任嘅必要条件。有選擇咁樣報導一個事件，往往會歪曲事情本來嘅面目。所以今日有方咧，希望做到多角度咁報導事件嘅時候，其實社論做得到，網民角色亦都做得到。有方想監察政府，其實網民作為第五權，同樣可以監察得到。所以有方下個辯論必須要解釋點解要一定要用記者嘅身份去做有方想做嘅東西。明報喺2018年發布咗香港新聞網站嘅流量排名。網媒排名最高依次為巴士的報、立場新聞、香港零一，報紙就以《蘋果日報》、《東方日報》、《香港經濟日報》有較高流量。我哋會發現立場新聞、《蘋果日報》呢類有既定立場嘅報社已經成為香港主流媒體，而《東方日報》、《明報》呢啲曾經被認為有公信力嘅報紙咧，亦都日漸歸邊。觀點與個人體驗凌駕事實存在，大家只係睇為咗睇新聞，只係為咗圍爐取暖。記者同新聞嘅質素咧日漸下降，所以今日衡量辯題嘅準則在於專業化與普及化之間，何者更有利於維持記者嘅報導質素？而我方正立辯題原因有二：一、重新定位記者，扭轉社會觀念。身處網絡發達嘅年代，人人都可以公開發布自己所掌握嘅資訊，甚至充當記者嘅角色。由於普羅大眾冇接受過記者專業培訓，又想博取更多關注。往往會撰寫譁眾取寵嘅標題、斷章取義嘅內容。大眾面對海量嘅資訊，冇辦法對各項消息逐一篩選，於是乎大部分人到最終咧只會訴諸情感，邊邊冇得好聽就聽邊邊。而傳統媒體為咗保持競爭力，唯有同樣以誇張失實嘅手法報導，迎合市場要求，導致社會整體對記者一行認知出現偏差，以為報導事件咧就可以叫記者，而民眾對記者嘅要求都亦都只剩低立場。社會變得民粹化。美國智庫蘭德公司喺2018年發布一篇名為《真相的凋零》報告，入面指出極端化建立喺一個對立面，各方都有自己嘅態度、世界觀同事實。以至於大眾對事實以及基於事實數據解讀嘅不信任升級，被各地嘅雙方觀點與交流越發狹隘，錯誤信息不斷繁殖，變成一個封閉嘅信息空間，社會意見難以統一。因此，記者回歸專業化嘅重要性在於透過呢個過程達至社教化嘅作用。當民眾重新重視真實、客觀，《蘋果日報》、《大公報》呢類偏頗媒體喺過程當中將會被市場淘汰，社會亦可以藉此回歸理性，所有討論都可以建基於同一事實層面，修補社會撕裂。二、提高記者身份公信力，最大化記者職能。現今媒體質素參差，網絡時代造成傳統嘅單一權威信息來源機制消失。深學媒體，連登新聞都可以自稱媒體。就好似早前喺海港城，一個13歲嘅記者着住件反光衣，手執記者證就可以自稱為記者。呢件事引起社會廣泛討論，甚至唔少人對記者證嘅發牌制度提出質疑。記者唔專業，引致社會對記者嘅不信任。當民眾都唔相信記者可以報導事實，記者自然冇辦法發揮向公眾披露社會現實嘅職能，社會都冇可能對社會事件進行有意義嘅討論。唯有規範記者走向專業化，重新提高記者嘅公信力，先又可以最大化記者本身嘅職能。最後想問有方同學，記者報導嘅質素重唔重要呢？如果重要，喺地方普及化進程之下，如何保持？多謝各位。好，粵方主辯所用時間咧係4分06秒，同樣係冇過時，無需扣分。接下來咧，我哋有請甲方嘅第一副辯高敏慧同學，你有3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先向我示意。係聽到嘅。
如果近啲就好啲，都有少少蒙蒙地，不过勉强嘅，勉强都听到嘅。而家准备好咧就可以开始啊！听唔听到啊？听得到啊！好好多，好好好多，好好多。可以开始啦。系，好。各位大家好，我啱啱主持人有方台條問題啊，有方台冇答過，係咪真係有方台都知道要令到記者走向專業化嘅舉動呢？因為係導致有唔少相對唔夠專業嘅記者被辭退，令人手問題更加惡化。喺咁樣嘅情況底下，今日有方係咪承認專業化才是唯一嘅出路呢？啱啱有方咧就問咗方一條問題啦，我方當然認為今日公信力係重要㗎啦。因為有方同學咧就質疑我方垃圾普及化之後咧會冇咗公信力，我方百思不得其解，喺主持已經提出咗，我哋今日咧要要成為一個記者就一定有記協嘅把關，咁啊今日有汪同學認為普及化之後係冇公信力，係咪又等於認為記協都唔需要擁有呢？今日有汪同學啦又質疑話13歲呢個記者咧，佢哋咧所報導佢所報導出嚟嘅係唔夠公信力嘅。咁有汪同學佢已經係記協認定嘅記者，有汪同學係咪要用年齡去斷定一個人就講嘅嘢咧？係咪今日老人家講嘅嘢先至係等於一定係啱嘅咧？縱觀全場咧，有汪同學咧大致係謬誤嘅。有方同學咧就話啦，普及化之後嘅記者咧變得唔專業啦。我方唔明白，因為佢哋都已經透過記協嘅認可先至可以成為合格記者，喺咁樣嘅時候，點解會令到佢哋唔專業咧？第二啊，今日有方同學咧，今日有方同學口口聲聲就話呢班記者要有質量啦。佢今日有方同學對於質量嘅標準又係啲乜嘢咧？佢哋要培訓到啲乜嘢程度先至符合有方同學專業化底下嘅框架咧？有方同學都冇回答到噶。但先想問有方同學，今日有方同學對於專業嘅標準又係啲乜嘢咧？佢哋今日要通過啲乜嘢培訓啦？佢哋使唔使考牌啊？佢哋有啲乜嘢學歷？要有啲乜嘢學過程先至等於佢哋係專業咧？有方同學呢啲通通都冇回答，就話記者一定要專業化，咁樣又係唔係合理咧？第三啦，今日記者咧，今日有方同學咧就話啦，你哋市民咧，佢哋可以市民擁有第五權啦，因此可以取代第四權啦。我好唔明白，咁今日第五權嘅門檻又係啲乜嘢咧？喺佢哋冇門檻，人人都可以報道嘅時候，咁樣點樣確保新聞會有準確性咧？係咪今日連登我發布咗一篇文章都等於我可以做記者咧？因為喺連門檻都冇嘅時候，佢點樣可以代替到第四權？係唔今日有方同學係咪即係贊成人人都可以做到記者？贊成普及化咧，再者今日咧有方同學又話啦，要做到一個專業嘅記者咧，就要客觀持平啦。我覺得仲有一個疑惑，到底現時邊一間報館能夠做到方同學口中所講嘅客觀持平咧？當做唔到嘅時候，係咪嗰啲報館都唔需要擁有咧？事實上咧，人手短缺嘅問題越嚟越嚴重啦。有記者表示咧，突發性新聞嘅記者唔多，現時社會活動嘅人手越嚟越多，突發性新聞人手不足，因此咧需要調配其他版面嘅同事去幫忙啦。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專業化咧會篩走啲相對之下冇咁專業嘅記者，即係有方台要求記者越嚟越專業咧，留得低嘅記者就越嚟越少，即係惡化咗人手不足嘅問題。因此，今日記者絕對應該要走向專業化，多謝各位，普及化，多謝各位。好，甲方所用时间为2分56秒，冇过时，冇需要扣分嘅。好，接着咧，我哋会请粤方第一副辩李浩然同学，你同样系有3分钟发言时间。喂，是麦是麦，听唔听到？好清楚，可以开始。在各位大家好，其實聽完有方發言之後咧，唔難發現有方同學有幾個問題。第一啦，有方同學都知道噶，現時並唔係發布新聞就叫記者嘅時候。咁點解有方同學你所講嘅記者普及化之後，人人都可以更多方面發布消息嘅時候，咁就叫記者咧？而有方同學第二個問題就同我方講普及化嘅定義，但有方同學今日用運動普及化去類比我哋嘅記者普及化嘅時候，係咪又真係啱咧？記者顧名思義是要為受眾帶一個真相的時候，這個才是他們的目的，而運動為了的是自己強身健體。兩個的普及法定義不同的時候，我不明白有方同學為何可以拿來類比。而第三，有方同學今天跟我方說，因為人手不足，所以不應該專業化而普及化，但我方不明白了，為何專業化人手就會不足？如果有方同學下個辯，我一定要跟我方交個清楚。還有啊，有方同學講人手不足可以簡化入行程序的時候，那今天醫生護士那些人手亦都不足的時候，我們是不是可以降低個入行的標準，來令到更加多的醫生護士去入行呢？有方同學麻煩下個辯位又要解釋清楚啦。
就有方同學有方同學都知道㗎。現時即使人手不足嘅時候，都應該要有個門檻喺度。就因為記者呢樣嘢並唔係人人報道真相就可以成為一個記者。記者唔單止要有證，仲要有一個大學學歷，有工作經驗。最重要嘅記者要有埋個記者要有埋個職業操守嘅時候，先叫記者。有方同學明白嘅時候，咁咧有方同學今日同我哋講普及化，人人上堂嘅時候就會明白到以上四樣嘢咧。有方同學甚至乎講13歲記者都有記協證嘅時候，我方又唔明白啦。記協明明講到明要大學學歷以上先可以申請，甚至乎有一半嘅人工收入都係嚟自要記者嘅時候，先叫入佢哋會員嘅時候，有方同學你記者證係邊度嚟呢？在各位職業係咪真係咁難分辨呢？就例如我哋唔會出現所謂嘅醫生普及化或者律師普及化，就因為以上嘅職業需要接受長年嘅高等教育。你唔會喺街上面見到攞住把手術刀就叫醫生，攞住本香港法例就叫律師。但係大家認為記者就只要有張證、有部相機、著住反光衫就會俾人叫做記者，咁樣係咪又真係啱呢？記者最重要嘅係職業操守。無論發生什麼事都好，都不應該帶入任何個人情感去報導真相。而這些職業操守試問一個普通市民有什麼輕易做到呢？而專業這個詞語最背負的不單止是能力，還要是責任。當你報導事實失實的時候，你應該受到懲罰。例如無線新聞就因為報導失實而被保抗力公司撤回廣告的時候，我想問有方同學，當記者普及化的時候，記者普通記者沒有專業記者能力的時候，他們不需要背負一個責任，那我們又怎樣公平公正的新聞呢？多謝各位。粵方發言時間是2分58秒的，沒有過時，沒有需要扣分。接下來我們會繼續請甲方的第一副辯，你同樣有3分鐘發言時間。麥聽到？聽到，好清楚。準備好可以向我示意。好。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啊！其實聽完有方主辯有一副嘅發言啊，其實難發現有方同學其實以下兩個謬誤噶。第一啊，啱啱有方同學同我哋講啊，其實專業點專業化點解會？令到記者會被淘汰，但有方同學的專業化，他們要不斷去經過篩選，那篩選之間一定會經過淘汰，那人口必定會一定會下降。有方同學這麼簡單的道理，有方同學為什麼會不明白呢？而普及化因為他會吸引了更多的人手，那人手自然就會多的啦。有方同學到此都是解決不到人手不足的問題的。第二有方同學都說到現時義父都未講到現時究竟何謂先要點樣先叫專業呢？你究竟是不是好似有方同學咁樣講，讀咗書就叫做專業呢？其實現時我方嘅普及法都唔係一個冇煙嘅低農㗎，佢哋都係要經過記協嘅審批㗎。點解有方同學會覺得普及化咗之後就一定會唔專業呢？佢依家啲記者一定要去。一定要是去這個受雇於傳媒的一個情況才可以叫做記者的時候，為什麼有方同學會覺得隨便找一個人去發布一些消息上網就已經叫做記者呢？我方是百思不得其解的。而且有方同學剛剛主辯的時候講話要有立場的時候就應該要被淘汰，其實有方同學是已經講了要淘汰所有的報社所有的報道呢？那有方同學是專業化要在哪裡才可以去實行呢？其實承接我方主辯，在香港這個充滿著不同政見的社會，其實不難看得出每個媒體都有自己的立場，所以其實很難去找到一份絕對持平的報導。雖然其實普及化了之後都可能會繼續有立場偏頗的問題，因為他們的數量比以往更加多，只能可以從多角度的方向去看清這個事情。其實各位都有做過實驗的，做實驗的時候要反覆去進行實驗，從而減少這個實驗中所帶來出的誤差，可見足夠的資訊可以令到事情越來越真確。就香港而言，他們有可能可以接收到不同政治立場的人所帶出來的資訊，但是當我們見到他們可以有機會接收多方面的資訊的時候，就可以對事情有更加透徹的理解。相反，如果專業化之後，專業情況就可能只有兩三個媒體，
去報導呢個事件。若然佢哋都係呢個政府嘅媒體嘅話，咁有方同學點樣先可以去監察到政府嘅運作呢？如果係咁嘅話，日後嘅有方同學認為點樣？認為仲會唔會睇到好似2012年新聞報導呢個揭發咗前特首曾蔭權接手嘅富豪嘅款待，仲有高官僭建等等嘅唔同嘅問題呢？所以我方認為香港呢個人人都有唔同政治立場嘅地方啊，必須要去普及化，令到有更多嘅媒體去報導消息。除了令到市民可以看得更廣的時候，亦都可以利用第四權去監察政府。多謝各位。一方二副所用時間為3分06秒，係冇過時，冇需要扣分。接落嚟係二方二副陳慶澤同學。試麥先，試麥試麥。同樣有3分鐘發言時間。主席，有方同學評判在位。等等，乖，等等。OK， 小心，乖，唔好咁急啦。好，你開始。OK， 開始啦。試麥先，試麥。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位，大家好。咁今日有方同學咧就一直喺度同我強調話，專業化就必然有人淘汰。咁但係有方同學又講啦，多啲培訓咧就可以多啲人進入。但係我哋可以見到，是否專業呢個門檻其實同人數無關，你達唔到4個門檻。我方今日提出4個門檻要求，你始終都唔係一個專業記者嘅情況之下，咁。專業化又點樣同人數有所掛鈎呢？跟住再者啦，今日有方同學繼續喺度強調人手不足嘅啲問題，都係好似我哋今日一副所講，醫生同記者都係相同性質嘅職業。問題係我哋唔會話因為醫生人手不足，所以我哋要將醫生普及化噶嘛。咁第三樣嘢啦，就係話有方同學今日一直喺度強調，當普及化嘅情況之下，好多唔同有立場嘅媒體同有立場嘅記者可以提供唔同多角度多方面嘅資訊嘅情況之下，問題係。在這樣的情況之下，有方同學就說了，這樣的話市民就可以了解多些更加多的真相。問題事實上是不是真的這樣呢？我們可以看到的有立場的媒體和記者，他們提供的是有偏頗意見的情況之下，市民吸取的不是新聞資訊，而是一篇又一篇的社評。在這樣的情況之下，市民真的可以了解到真正的真相呢？再說了，有立場的媒體根本就不可能是存在在這個市場之內。為什麼這樣說？因為當他不是專業不是中立的情況之下，他就不可以被稱之為記者甚至是媒體，因為記者和媒體必然要有這個專業性在這裡才可以被稱為記者，如果不是他只是一個新聞工作者。接著再說了，今天有方同學就一直在強調說我們要一開始就拿這個運動普及化來做類比，問題是有方一副二副都是沒有答過這個問題，到底運動普及化要怎樣跟這個記者普及化 相做類比呢？所以我們可以見到，從根本上有方同學整個論點上面已經建構失誤的情況，有邏輯問題的情況之下，下列的所剛剛有方同學所提到的兩個論點全部是錯誤的。再說了，今日有方咧，其實都一直喺度講緊話新聞自由啦，要普及啦。其實我方都理解嘅，因為我哋知道大家都好向往要將呢個角色普及化，係想令到大眾聽到更加多唔同嘅意見啦，可以避免呢個主流意見被壟斷。冇錯，我哋都承認我哋要保障呢個被削弱咗嘅新聞自由同記者權利。但係行使自由嘅目的，我哋要分得清楚。自由本身唔係一件俾我哋任意行使嘅權利，行使自由嘅義務同責任，其實就係為咗輔助我哋提高我哋嘅生產力同埋質量。舉個例子，言論同埋創作自由就係為咗輔助同埋提高我哋嘅創作質量。我哋嘅學術同思想自由係為咗輔助我哋學術發展嘅進步，而記者普及化呢件事情本身，有方學啱啱學話係個新聞自由進一步普及，但係就現況而言，都未開始普及新聞自由，我哋就已經見到新聞嘅質量每況愈下。蘋果、大公報呢啲完全偏頗嘅內容，正正又代表緊呢樣嘢。咁喺咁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考慮翻？我哋應該用專業化，將成個新聞行業專業化，嚟令到盡翻我哋行使自由嘅責任，而唔係將佢普及化咧？所以話啦，自由唔係我哋可以任意妄為嘅擋箭牌，行使自由需要負翻相應嘅責任同義務。多謝咁多位。好，甲方嘅第二副所有時間嘅係3分06秒。都是冇過時冇輸嘅扣分。跟住我哋咧就會請進入呢一個嘅質詢嘅環節嘅。咁質詢嘅環節嗰個嘅賽規咧，相信大家都睇到睇清楚。咁同
平時台下冇乜分別。十五秒前咧，我哋會有一聲叮嘅提示。但係咧，唯一一個要留意咧，琴日都有出，即係有隊伍係錯過咧，就係、是、教練咧最多咧，無論你係台上定台下嘅教練成員啦，最多咧只可以問一次同埋答一次，就唔可以咧問兩次或者答兩次嘅，否則咧第二題嘅分數咧係會歸零。咁係呢個要留意啦。如果冇問題的話咧，咁我哋可以就進入質詢環節。首先咧，會有請正方進行質詢。你有一分鐘嘅甲方，你有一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都係向我示意。有麥先啦，幫你揸啦，你係係咁好啦，你揸。試麥試麥試麥，好，聽聽到，聽到冇問題，你可以開始啦。有方嘅標準之下話要做專業化，要做到公平、公正、客觀。但我好疑惑嘅就係有方同學都係做點樣做到咧？因為有方同學喺專業化之後，究竟點樣可以令到一啲假消息都唔出現？究竟點樣做到咧？好，粵方係有一分鐘時間做準備。準備時間是結束的了，那我們有請是粵方同學派出代表答辯。都是準備好向我示意。先試麥，試麥，聽不聽到？聽到，可以開始了。開始。各位大家好，多謝友方同學的提問。今天友方拋了一個可行性的問題出來，問我方怎樣才可以零錯誤地去實行我們這個專業化的方案。但其實友方有一個前提我們必須要提的，就是他已經同意了我們需要去專業化，所以才會去問我們可行性的問題。第二，怎樣去解決，怎樣去零錯誤呢？但其實我們要執著的不是怎樣去不去製造錯誤，而是製造了錯誤之後怎樣去解決這個問題。今天十三歲記者他犯了錯誤之後，他有沒有受到懲罰，有沒有得到應得的後果呢？沒有。今天專業化之後就解決到這個問題了，多謝各位。好，接下來是請粵方作第一次的質詢，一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師同我示意。試麥試麥，好，聽到，好，準備到，我哋開始啦。好，再各位大家好，嚟到質詢環節咧，歸納下友方主線先。原來整條主線嘅建構在於人手不足，咁即係點咧？友方決定咧用普立化，即係點啊？降低門檻以換取人手。咁好簡單啦，今日友方咧其實咧都係想話俾大家聽，記者咧專業咧嗰啲報導真事實真相咧唔需要你噶。所以今日咧好無奈嘅就係友方咧無視記者專業化。
好簡單，想問友方嘅就係、是，既然今日咧咁專業講報時真相，亦都可以降低門檻換出人手，係咪可以同樣道理？他朝有一日又唔夠人手，繼續不斷降低門檻，講緊十三歲真係可以做到一個記者，係咪友方最想見嘅立場同埋遠景咧？多謝各位。好，咁甲方係有一分鐘時間做準備嘅。好，準備時間結束，有請甲方係作第一次嘅回應，一分鐘時間，準備好向我示意。聽唔聽到？聽到，我好清楚，可以開始。主席、評判、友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啊！其實好多嘅友方同學提問啦，友方同學就問我哋啊，我哋嘅普及化之後。你哋嘅標準係咪可以降到無限低？但其實我方一直都講過，亦都係需要訓練局佢有呢個記者嘅標準啊。佢哋係必須要保持有基本嘅職業操守，仲有佢哋一直都接受住一個培訓嘅時候，我方唔明點解有方同學會問我哋係咪要有一個無限低嘅標準啦？反問翻有方同學點解？究竟有方同學專業化要專業到一個咩程度？有方同學唔該俾一個標準我方去斷定有方同學究竟點樣先可以成為一個記者咧？走向專業化，走向專業人，係啊，走向啊嘛，你走得越嚟越專業啦。好，跟住咧，我哋會有請甲方做第二次嘅質詢。你有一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好向我示意。唔係，未到你問。他問我們答案，是甲方第一次質詢，沒錯。是咪？聽到很清楚。Hello， 可以開始。其實各位大家好，有方同學說我今天不確保質量，有方同學一直以為我方沒有門檻，但我方普及一樣有要求。相反，今天有方同學矯枉過正，就像醫生一樣，原本有正常的水平，但有方同學竟然要求要再專業化，要求專科醫生才可以做醫生。同樣道理，記者專業化之後，人手越來越少，傳統媒體每天要跟進港民兩岸的國際消息，沒有時間探討社會議題，例如貧窮、外傭，究竟這些問題是需不需要探討呢？如果需要探討的時候，報道人數少了，又怎樣可以全面地報道呢？麻煩分學正面回答，多謝各位。一分鐘時間作準備啊！
好，準備時間結束，請粵方咧派出一位辯員咧回答質詢。你同樣一分鐘發言時間，準備向我示意。前位，係冇問題，可以開始噶啦。好，大家好，都非常之多謝有方同學問我哋呢個問題啦。咁有方同學就問啦，我哋專業化嘅嘢之後要如何分工？問題係我哋如何分工呢樣嘢同今日呢條辯題無關。我哋今日呢條辯題討論嘅係普及化同埋專業化，同我哋嘅同有方同學提問分工無關。第二啦，其實有方同學都承認咗嘅要有專業化㗎。佢一方面又話提高門檻，吸引多啲人；第二方面又話普及要有要求。咁其實簡單啲嚟講，有方同學你係需要專業化嘅記者，只不過你需要多啲專業化嘅記者。所以啦，今日其實有方係完全支持緊我方嘅觀點嘅，多謝咁多位。好，接下來咧係請粵方作第二次嘅質詢，同樣一分鐘發言時間，準備我向我示意。好，聽到可以開始噶啦。大家好，今天有方同學就很強調人手不足的問題，但有方不明白專業化和普及化之間差別其實在於門檻而不是人數，所以今天要問有方同學的是，是不是只要我們可以增加到專業的培訓，令到更多人可以有能力入行，有方就承認我方呢？多謝各位。是，甲方有一分鐘準備。你好啊，我要走啦，之後嗰啲我會睇翻錄影再評翻分啊。冇問題，唔該曬你，感激感激。加油大家！好啦，準備時間都結束啦，而家咧係有請係甲方派出代表咧係回應質詢，準備好都係向我示意啊。咪是咪听唔听到？听到冇问题。好，可以。好。主席、评判、有方同学、各位大家好。嗱，多谢有方同学提问啦。嗱，有方同学都讲到人手不足嘅问题。嗱，有方同学自己都讲到啦。个分别在于就系嗰个嘅门槛。嗱，讲紧而家普及化同埋专业化分别。普及化嘅时候，我哋可以有足够嘅门槛去确保嘅专业，但系专业化就一定系门槛，一定系个门槛不断提高，人数不断减少。讲紧而家八大同埋讲紧职业训练局都有培训课程去帮紧而家啲人去到。培訓成為足夠專業的記者，是講足夠專業，即係話符合到記協所講嘅關嘅標準。嗱，再問有方同學啦，有方同學今日要走向普及化，究竟要有幾專業？係咪今日讀完碩士都唔夠，仲要讀博士，博士都唔夠，仲要讀上去，先至叫做有方同學嘅標準咧？咁有方同學睇下，咁有幾多人可以成為記者咧？多謝各位。好，唔該曬。咁質詢咧就結束噶啦。接下來是自由辯論的環節，由於自由辯論我昨天試過，如果叮我都會照叮的，但是就都是看回 timer， 還有就大家說話的時候是盡量等對方坐低了才說，就不要有很大答聲的問題了，始終那個錄音是差一點點，都是對麥講嘢，睇到個 timer 學係嘛？我哋呢個位好難啲企起身，揸住支麥會唔會 OK 啲啊？
我哋呢度睇视频就睇唔到 timer 噶啦，其实。睇唔到 timer。嗱，睇唔到 timer 我都照定啦，但系又会有机会有 delay 咯。咁我上次因为我睇你哋啦，我睇个 timer 同你哋睇个 timer 会有唔同，唔紧要，但我照定先。但系你哋睇唔到 timer 啊嘛，系嘛？系啊，我哋净系睇到人噶啫，咁唔紧要嘅，照定咯。好好，我照定啦。咁多次合作嗰个话系咪企唔到起身啊？你话？比较难啲啦，如果。揸住支麥會唔會比較易 present 到？舉手啊！一係我哋選擇。唔係，睇下月芳同學嗰、那個，佢都 OK， 我就 OK 咯，冇問題嘅。係啊，如果月芳同學 OK， 咁咪可以冇問題，冇問題。阿甲方就唔中意甲方。喂，你其實 OK 啊？月芳一定 OK。甲方同學都冇問題啊。係咪舉手定係揸麥啊？揸麥定舉手啊？揸麥定舉手？舉手啊！舉手易睇啲啊！舉手加十分，舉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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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甲方 OK 嗬 ？OK， 咁舉手冇問題咯，咁好啊，好啊，咁你哋嗰邊就如果企到就企，企唔到都舉手啦，係啦，冇所謂。最緊要係辨認到你講完嘢，咁就好啲啦。好，如果冇問題嘅話咧，正方同學可以係 ，sorry， 甲方同學係可以先開始啦。收到聲。我哋企起身。唔使你舉手。前位。係可以噶啦。舉手啦。係可以啊。好。甲方同學人手不足嘅問題，專業化如何解決？有方同學，門檻係咪可以因應人手而騰嚟騰去咧？唔係啊，所以我哋今日見到門檻，咪就要定到足夠嘅標準咯。反問第二次啦，方同學人手不足嘅問題點樣解決？人手不足問題唔需要解決，因為人手不足呢個係自然現象。因為我哋追求專業化嘅同時，我哋需因為我哋專業化唔一定係人手不足噶嘛。我哋當多啲培訓嘅情況之下，咁啊可以多啲專業化嘅人手。都係問翻有方啊，有方你啱啱話專業嘅門檻可以因可以不斷咁調整嘅情況之下，呢樣嘢合唔合理咧？嗱，再講第二次啦，我哋今日門檻係冇調整到，我哋只不過係而家要根據基本守則。但再問有方同學啦，你哋竟然覺得如果人手不足嘅問題解決唔到，即係唔使解決嘅話，咁我想問下，而家人手短缺，每日要通宵去翻工嘅呢啲人，佢哋嘅現況係咁樣嘅時候，點解唔使解決咧？唔明白友方想問啲咩咯？友方今日嘅門檻都係靠培訓嘅時候，我哋今日俾多啲培訓，俾多啲人有能力去做專業記者嘅話，點解唔係解決人手問題啊嘛？友方。有方同學，今日你講緊要解決啦，要去行一個專業化，要去步向專業化，即係話換句話講，你要不停去篩選，係咪？如果今日要考牌，係咪今日要考試，學識幾多字，要牌要跑得有幾快咁先做記者咧？有方同學，專業化定義係乜嘢咧？係啊，有咩問題？我想問有方，如果對咁樣係規範緊專業化嘅時候，咁究竟有方同學對專業化定義咩？係咪考到碩士，係咪考到博士先做到咧？係咪今日讀咗學位都依然做唔到記者咧？我方主辯咪講咗，我哋有四個門檻，第一個門檻係工作證明，第二個原則係有記者牌，第三個原則係有大學學歷，第四係職業操守咯。有方係有方同學，你今日一直喺度話我哋話一啲唔屬於記者、唔專業嘅人係話做記者嘅情況之下，咁我就想問下有方同學啦，咁咧呢啲人同呢個寫評寫論有咩分別咧？今日我哋行緊嘅係基本操守啊嘛，今日只要佢哋做到準確、合時、合法同埋道德，佢哋已經係做到一個基本嘅記者。咁換句話講，即係專業化，其實你都冇做到專業嘅，即係冇行去專業化啦。其實有方係咪承認緊我方咧？唔係啊，係有方今日承認緊我方啊。有方今日講嘅門檻咪就係專業記者嘅門檻咯。所以今日係咪做到專業記者嘅門檻呢一堆人全部都係專業化嘅記者，係咪真係有方成變態啊？我哋見到而家其實我哋咧專業咧，佢講緊而家係要考牌記者證啊呢一啲啊嘛。但係今日有分同學專業化，專業化到底喺邊度咧？專業化係要持續啊嘛。有分同學標準喺邊度啊？答咗好多次啦，有方唔再答啦。中立客觀咪就係記者嘅專業門檻咯。所以問翻有方啦，有方咁想多角度分析事件，係咪網民同樣可以做到？因為有方同學認為客觀持平咧先係。
專業化嘅門檻。咁我想問今日《蘋果日報》啊，佢係呢啲咁樣追求民主嘅報館啦，今日大公報咧，佢係一個咁親中嘅報館咁嘅時候，佢哋係咪又等於唔專業咧？佢哋係唔係又應該刪除咧？係啊，有方同學就係唔專業啊，一個報章唔應該存在立場咯。再問有方同學一次，如果報章存在立場，係咪即係等於第五權？咦，咁有方同學按照你邏輯，咪全部報館應該要執曬先至係有方同學想達到標準咧？啱啊，冇錯啊，所以有方呢個係我哋今日嘅願景，但係喺走向嘅過程入面，我哋可以容許呢啲嘢存在，但係喺未來專業化進程入面，佢必然要被淘汰。咁有方同學，你想啲記者去邊度做嘢咧？咪繼續喺報館做嘢咯，只不過係話呢啲記者同埋報館需要守翻我哋專業性嘅守則啫嘛。再問多次，有方同學啊，到底多角度嘅媒、多角度記者報導同寫論係五權有咩分別？係啦，有方同學，依家有方同學言論權咧，報館都執曬，有記者究竟可以喺邊度做嘢咧？其實講到最尾，有方同學都係解決唔到人手不足嘅問題㗎。咁唔緊要，但係有方同學可以俾一個專業嘅定義我哋啦。喂，有方同學答過好多次啦，唔該你再聽聽我哋嘅問題先啦。而家我再問多你一次，而家社論係唔係即係可以取代？唔係，而家社論係咪即係可以做到你所講嘅有立場嘅報章？第二，我想問而家社論係咪做到新聞業嘅基本操守咧？唔係啊，而家我哋可以見到社論全部都係有立場嘅情況，即係唔係一個專業嘅操守嘅情況，係咯，唔係一個專業嘅操守咯。我呢個已經問咗好多次啊，有方同學而家正面回答。冇錯，這個就是第五權和第四權的分別，所以你今天就要用第四權去監察政府，就是因為我們要用一個合法事和道德地去監察政府，去找最真確的心去監察政府。再問多次有分同學，有分同學現在說的事只不過是現在都在做的事，是不是有分同學都覺得現在是專業化的呢？有方咧今日主辯一方面出嚟話要多角度分析事件做監察政府嘅功能，但係另外一方面又話第五權同第四權做唔到，第五權做唔到，唔明白有方嘅問題係唔明白有方立場喺邊度啊？即係有分同學咧出到嚟同我哋講話咧，原來記者咧呢報館係可以執曬嘅，但係記者咧叫佢哋喺報館做，咁執曬記者可以做啲乜嘢咧？但係有分同學咧完全冇諗過呢一個問題喎，有分同學覺得人手不足問題唔使理嘅。所以咧，有方今日已經退無可退啦，佢哋發現我哋已經講，我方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喺專業化進程入面，佢仍然可以存在，但係佢必須作出改變，唔改變就要淘汰。所以問多一次友方，最後一次啦，到底友方今日想做到監察政府社論網民係想做到？好，月方發言時間係結束㗎啦。咁咧甲方咧係上完三十秒嘅。咁我而家好準備好咧，都係可以開始㗎啦。二米係可以開始。各位大家好，有分同學剛才說了這麼久，跟他說最後的願景原來要所有的報館執債要完全持平，我想問有分同學，現在哪一個報道可以做完持平呢？連今天連星島日報的劉俊圖都跟我們說，一個報館一個記者都沒有做完全持平，就連今天新聞業的準則都是說記者要做盡量客觀盡量持平的報道，跟有分同學要找的人想怎樣找到呢？此外他們要讀得多專業才做到完持平呢？是不是今天博士要持平？是不是今天碩士要持平？今天拿著學位就不是叫做持平呢？跟住再問你有分同學啦，有分同學今日所講嘅全部都係現行已經做緊嘅嘢，佢哋只要遵守到基本守則，係可以結束。係，咁自由辯論嘅環節咧就結束，而家係進入兩分鐘結辯準備時間。
準備時間是結束的。按照發言次序呢，是先請粵方是作結。那我們呢有請粵方的結辯鍾曉慧，鍾曉慧同學。鍾曉慧。發言時間是4分鐘。準備好就向我示意。可以，是，可以的。要營運一間餐廳，除了大廚煮嘢要好吃之外，侍應的態服務態度都很重要的。衛生環境、價錢性價比，少一樣都可以令餐廳執笠。這種缺一不可的特質，無論拖落社會定還是職業都適用。偏偏有方不明白這個道理，覺得其中一樣跛腳都可以。在各位大家好，來到結辯位置，其實不難聽得出有方的潛台詞，就是同意要專業化，只不過是擔心人手不足的問題。縱觀全場，有方有三樣謬論。第一，有方覺得記者人手是越多越好的，因為有方跟我們說質素其實一概不需要監管的，憑著有即係合理的心態跟大家說要知足啦，我們有個最基本門檻就可以的了，貴多不貴精。喂，客人，你嫌隻叉污糟啊？我俾10支一模一樣嘅叉，你當無數啦，都係冇使嘅，係咯，都係冇使嘅，都係冇質素嘅。若然唔專業化，人手同資源再多都只會係浪費。第二啦，有方質疑咧，我哋嘅專業嘅標準門檻過高，甚至話咧，我哋嘅標準不能夠實現，甚至話新聞必然會有立場，覺得我方提出嘅標準好離地啊。所以今天就什麼都不用做了。其實我方今天的標準說得很清楚，這些標準就是由香港記協職業操守抽出來的基本條件，但有方呢一直在說、我們不需要了，這樣會逼走了人的，這樣不明白有方對於記者這個職業到底是存在是什麼看法，是不是一個是可以輕視的職業呢？第三，有方其實連第四權或者甚至第四和第五權之間其實搞不清楚的關係。今天有方覺得呢、可以拍照、可以多元地去做呢，就可以履行到這個記者的責任了，覺得呢、今天我多元，所以呢我拍照就是有好處，但其實這個不就是正正就是第五權咯， 並非是我們現在一直爭論的第四權記者。今天呢有方講的所有東西呢其實都可以在網民上面做到，不明白有方為什麼一定要糾纏在這個位置，要求記者就要普及化，明明根本就沒有這個必要性。整場裡面有方和我方的最大的分歧點其實就只是在於執行上，我方都明白的，有方是想為香港好的，只是錯用方法，沒辦法在根本上面改善香港的現況。有方一直質疑我方對於專業的標準門檻過高，可行性不足，但無可否認的是要維護記者這個職業的核心價值，缺少任何一樣條件都不得，因為這幾個條件就是基礎，就好像文字、文德、文心，就是社會的根基一樣，缺少哪一樣社會都不完整。所以今日專業化的目的不單止是阻止新聞工作者的價值被貶低，再大一點的願景更加是停止社會繼續崩壞。為此，首先要做的是培育民智，改變新聞市場的取向，也就是強制替換市民的選擇，以中立的新聞為教材，為香港人上一堂名為政治真相與批判思考的教學，達至社教化的目標，務求做到大家以審視持平報章為前提，對新聞作出批判和評論，而不是在有立場色彩的先決條件上面再鋪一層見解，一個故事社會回歸理性，修補撕裂，這些都是普及化沒辦法對症下藥的事，甚至乎是這些是第五權沒辦法做到的事，就好像今天有方所說一樣。我們可以在、降低個門檻來到去簡易個入行的程度，令更加多人有興趣去做、這件事是不是正確呢？有沒有辦法去修補社會撕裂，達成我們的願景呢？在座各位，我方想在這裡邀請大家出席屬於香港人的共同課堂，為光復堅持，為時代見證，在不久的將來重新賦予希望和意義給這個地方。一間初起步的餐廳很難經營得好的，很容易被其他人指責，但是面對責難，我想我做侍應，共度年月。多謝。好，粵方直接計用4分09秒，沒關係，不需要扣分。接著是請甲方的結辯作結。
有请甲方嘅结辩咧，周永庭同学，你仲有四分钟发言时间，准备向我示意。是咪？听唔听到？听到，可以开始噶啦。阿陈啊，系。是咪？听唔听到？听到，冇问题。大家好，我系麦兜。虽然我嘅外貌并唔系十全十美，不过我嘅鼻并唔高，但都依然好多谢佢出嚟俾我去呼吸新鲜嘅空气。虽然我对眼唔够大，但都好多谢佢足够俾我睇到日出日落嘅美丽之处。主席评判有分同学在各位，大家好。今日我都好想多谢记者，即使唔系十全十美，唔似得医生、律师、会计呢一啲职业要无止境地专业化，但佢嘅专业其实已经足够令到我由多角度咁样了解新闻资讯。不过有分同学就觉得唔够啊，唔完美，所以就要即使咧人手唔够，都依然要逼佢哋做到专业化。但系咧，逼到呢一班人少咗嘅時候，有分羅今日講到行內競爭，究竟點樣做到呢？有分羅話要競爭先至可以提升到佢哋，先至可以有進步。當然我方都唔反對，但我哋見到而家有分羅話要專業化，逼少咗人嘅時候，唔夠人點樣做到競爭啊？相反地，我哋普及化咪正正可以多咗人，多咗人咪可以做到競爭，從而去令到呢一班人進步咯。再者咧，今日有分同學咧亦都嚟話我方咧要逼我哋見到而家走向專業化，逼佢哋做到人咧。專業化透過不同的篩選，記者人數就會越來越少，令到這些資訊不完善的時候，是不是有分行覺得這樣呢？市民就可以足夠多角度地了解到資訊呢？縱觀全場，不難發現有分行學犯下了以下謬誤。第一，今天有分行跟我們討論辯題，連辯題字眼都未搞清楚，走向普及化到底何謂走向啊？我們看到走向就要持續地普及，有分行持續地走向專業才可以稱之為有方同學的專業化嘛，不是好像有方同學這樣做到保留現有專業就等於走向專業化了。到底這樣是不是真的可以跟我們討論到辯題呢？就有方同學這一件事搞不清楚怎麼傾呢？第二，有方同學說要做到完全的中立才可以叫做專業。我們看到呢，其實呢無論他們現在不是他們即係而家有分同學話要篩走呢一班人啦，到底點樣保障到佢哋一定係持平呢？專訪論到底係咪咁樣做到？我哋見到而家《星島日報》都好啦，其實佢哋一樣好專業，《立場新聞》一樣好專業，但係佢哋都一樣唔夠有分同學想做到嘅完全持平喎。唔明到底咧，有分同學咁樣係唔係咧？等於佢哋唔專業咧？係咪等於佢哋咧就唔可以再喺行內有呢一個行業咧？有分同學承認咗，原來呢一啲報告唔專業就要執笠。到底呢個時候記者要點樣生存咧？記者呢一行係咪就唔需要咧？係咪市民唔需要了解事實咧？今日有分同學咧就講到啦，要完全中立，到底報啲乜嘢先至可以稱之為完全中立咧？係咪報日出幾點、日落幾點呢一啲先至係持平，先至係中立咧？跟住有分同學就講到啦，要中立，係咪塞車都可以報？報塞車先至可以叫中立咧？咦，原來唔係喎，塞車可能我覺得塞，你覺得唔塞，咁又話我唔中立咯？到底係咪真係係有分同學點先至中立咧？有分同學冇講過。再者啦，今日有分同學講有競爭。是我們看到現在其實這個問題正正已經專業化是做到的嘛，這個時候有分同學說有競爭，專業化是做不到的時候，怎樣保障到這班人呢？我們看到普及化是做到的，說到尾其實有分同學根本就是披著羊皮的狼來的，說就說想幫人，事實上當我們看到人手不足的問題這麼嚴重的時候，有分同學覺得不需要幫他們，還要令到他們更加不足，有分同學想做專業化，其實我們看到專業化原來不單止是吸納不到新人，更加要篩選走原有的記者，到底怎麼解決人手不足的問題？來到結辯這個位置，有分同學都舉出不到任何一個辦法去解決這個問題的，原來你們今天說的幫人就是令到記者少了，以及導致市民看的東西看來看去都是看某一方的新聞，我們又怎麼可以多角度地理解和思考這些新聞呢？只要走向專業化的，只要走向普及化的時候，我們透過簡化入行程序，這樣就可以做到咯。即使今天麥兜的外貌並不是完全無可挑剔，但他都很知足，即使今天記者不是完全完美，但他都非常足夠嘛，他的專業。為何今天有方同學呢就覺得他們不夠呢？因此正正要解決這個問題，就必須走向普及化。多謝各位。好，甲方結辯發言時間四分十三秒，冇過時，冇需要扣分嘅。咁今日嘅比賽咧就結束噶啦。
咁現場咧應該係有一位評判喺度嘅，評判會唔會有評語想分享咧？我好簡單講少少啦，其實係啦，即係我覺得大家都辛苦啦咁樣。咁因為其實我自己就讀新聞嘅，咁我對呢條辯題個感受可能會大少少啦。咁我只係想問雙方，即係可能俾你哋一個問題咁翻去思考啦。咁就唔特別就你哋表現嘅 comment 啦。就首先正方啦，就係我覺得正方去鋪話人手不足，即係深敲就係一個成個新聞行業嘅環境去論證普及化嘅一個需要，我覺得呢個進路咧係合理嘅。咁但我就會想，即係我聽到嘅時候，我覺得個問題就會係即係嗰個。人手不足是一個結果啦，但是我覺得somehow反方可能沒有給你很多挑戰你，或者你們自己都沒有特別cover到這個沒有從業員的結果是否可以透過普及化來解決呢？因為其實我somehow你自己主編都有提出，就是說可能是即是他們那個工作環境啊，他們在現在的社會環境底下本身都是很 harsh 的，即是他們的工作環境。我覺得即是以一個新聞人的角度去出發，我覺得即更加重要，可能有時會是他入行的那個待遇啦，或者即是新聞的工作環境等等。如果你單從話去普及化，可唔可以改善到呢個問題咧？咁呢個就打個問號。咁即係可以諗一諗。咁而反方咧，我又係即係從一個可能即係自己即係比較熟悉的角度去諗咧。一個專業的記者喺一個唔專業的新聞機構，或者一個歸邊的新聞機構工作，其實最後得出嚟嘅結果，佢哋嘅新聞嘅一啲即係報章啊，即係佢哋報導個結果，為專業定唔專業咧？其實呢樣嘢係要思考，因為我覺得反方不斷去訴諸，即係而家好多啲結果，佢哋出嚟啲新聞係唔正常啊，或者歸邊呢一樣嘢係咪可以單從記者嘅專業化去解決？即係我當啦，即係好似正方不斷 push 你話啊，咁你讀到碩士好、博士好，咁呢一個係咪可以解決？因為如果一個很專業的記者，他在 TVB 做事，那他出來的新聞報導或者新聞的一些 pieces 究竟是專業還是不專業呢？其實這個是很值得去想一下。所以我覺得這個就是一個即大家可能去找的時候都沒有特別想到，其實現在整個新聞行業本身的大的環境是怎樣，可能就是執著在記者本身。但我覺得記者在整個行業來說，其實是一個即你可以理解為一個很底層，或者其實不會製造到一些很強的結構性問題的一個 party 上，咁所以就喺 CR 嘅時候個 scope 就可以放大少少啦。咁呢個就係可能兩個我諗到一個比較重要，大家可以翻去諗一諗嘅問題咁樣。咁我主要嘅評就係咁多啦。咁就辛苦曬大家。好多謝評判嘅。咁另外兩個評判咧，就應該係要再睇點樣做冇辦法。咁啊，再一次唔該曬，同埋辛苦曬大家。今日好多哈碌，好對唔住，再一次係向大家抱歉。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順順利利之後，今日最好就可以延長打到比賽啦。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咁今日嘅比賽就結束噶啦。咁稍後就 up 翻條片上YouTube 噶啦。唔該曬，辛苦曬，辛苦曬，辛苦曬。